大家好，歡迎返嚟我嘅讀書會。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嘅呢一本書叫做《快思慢想》。呢本呢係一本關於人類如何去判斷啦，如何去做決策嘅一本心理學同埋行為經濟學嘅書嚟嘅。咁佢核心主張呢，就係我哋以為呢，我哋自己好理性，但係其實呢，大部分時間呢都係由直覺啦、自動反應啦、情緒啦同埋習慣呢係主導緊我哋嘅。理性嘅思考呢雖然都存在嘅，但係呢就比較懶惰同埋比較消耗嘅。我哋嘅大腦運作呢係可以粗略劃分為兩個系統嘅，咁佢哋呢係相互合作啦，但亦有各優缺點嘅。系統一呢係一個直覺嘅系統嚟嘅。咁佢嘅特徵咧係一個自動化嘅運作啦，非常之快速啦，亦都唔會話嘥好多力氣啦，亦都會憑直覺咧係衝動行事嘅。但係我哋咧係可以透過不斷嘅練習、知識嘅輸入咧，演化成咧系統一嘅反射行為嘅。系統二咧就係一個理性嘅系統嘅，咁佢嘅特徵咧係需要刻意去集中注意力啦。非常之費力嘅一個心智活動嘅，佢負責管理懷疑同埋不確定性嘅，係理性同埋小心嘅。但係咧，佢嘅容量亦都有限嘅。當佢完全咧係好聚焦喺一件事上面咧，係相對比較容易咧係忽略周圍嘅變化嘅。咁呢一個亦都可以顯示喺我哋嘅生理反應上面嘅，就係當你非常專注做一件困難嘅事嘅話咧，你個瞳孔咧係會放大嘅。但係相反咧，如果你係普通同人哋傾偈啦，或者可能聽人講嘢嗰陣時，呢一啲相對咧唔會話要嘥好多力氣嘅話咧，瞳孔咧係相對就會保持原狀嘅。咁呢一兩者嗰個互動咧，其實系統二咧最要嘅任務之一咧，就係要阻止系統一不經思考嘅直覺反應嘅。但係咧，系統二咧佢又天生有啲懶惰㗎。咁當我哋處於一個認知繁忙啦，或者已經係精力耗盡嘅狀態嘅話咧，系統二咧係會罷工嘅。咁呢一個時候咧，我哋人咧係好容易相信一啲空洞嘅説話啦，甚至係咧做出一啲自私嘅選擇嘅。咁睇到呢度咧，咁記得 like、share 同埋 comment 嘅。咁我哋繼續聽落去啦。咁我哋嘅大腦咧係點樣去處理呢一啲嘅資訊呢？其實咧好大程度咧係取決於我哋當下嗰個心理嘅狀態嘅。咁有一種咧叫做認知放鬆度嘅，即係話當你感到熟悉啦，心情咧係唔錯嗰陣時，大腦咧係處於一個認知嘅放鬆嘅。呢個時候咧個思想咧係相對比較隨意啦，亦都係容易相信直覺嘅。即係依賴呢一個系統一嘅。咁但係另一個情況呢，就係當我哋面對一啲困難啦，或者一啲好陌生嘅嘢嗰陣時呢，大腦呢係會進入一個叫做認知緊張嘅。呢個時候呢，你係個人會係比較警惕啦、多疑啦。咁雖然呢係花費更多嘅力氣呢，同埋呢唔會太舒服，但係呢就比較唔會犯錯嘅。因為我哋人呢，其實好難分辨呢嗰個熟悉感啦，同埋真相嘅。所以如果你話要等人哋相信你嘅大話嘅方法呢，其實就係不斷咁樣重複一樣嘢咯，令到呢一個真相呢有一個錯覺嘅。咁呢一個亦都說明呢，其實要維持信息簡單呢係非常之重要嘅，因為呢係相對比較容易呢係被記住嘅。咁另外一個狀態咧就叫做聯結機器嘅，咁即係觸發效應。意思即係話咧，我哋嘅記憶咧其實係互相連結嘅。當我哋見到一個字嗰陣時咧，係會影響對之後一個事物嘅聯想嘅。呢一個亦都表示咧，我哋諗緊乜嘢咧，其實係會影響嗰個行為嘅。咁另外一種咧係叫心流。即係話咧，你唔需要花好大力氣咧，但係已經係可以做到一個極度專注嘅狀態嘅。
甚至乎呢係專注到完全唔記得咗係時間嘅。咁為咗慳力呢，系統一係會成日用一啲捷徑嚟做呢個判斷嘅。呢一個亦都會導致我哋呢會成日犯一啲認知嘅錯誤嘅。咁第一個情況呢，就叫做月暈效應啦，即係話你中意一個人呢，就會中意佢嘅全部啦，討厭一個人嗰時呢，又會討厭晒佢嘅所有喎。咁第一印象呢，就會決定呢你對後續一個事物嘅解讀嘅。呢一個亦都係偏見嘅來源。咁所以呢，其實我哋係需要獨立咁樣去判斷啦，以免呢係受其他人嘅影響嘅。咁另一個情況呢，就係如果同一個事件啦，用唔同嘅形式呈現嘅話呢，我哋人呢通常呢就係會見到眼前嘅一種認識嘅，就以為呢係見到全部，忽略咗資訊嘅一個完整性嘅。另外一種呢，叫做因果錯覺。我哋人呢係太容易將一啲唔相關嘅事物呢係睇成有因果關係嘅，咁傾向呢過度誇大事物嘅一致性啦，同埋合理性嘅。我哋對信息內容嘅注意力呢係往往大於對信息嗰個可信度嘅關注嘅。另外一種呢，叫做可用性捷徑同埋情緒嘅。我哋會根據呢諗起某一件事嗰個容易程度呢嚟判斷佢發生嘅機率嘅。當某個信息呢不斷出現喺你眼前啦，或者嗰個畫面呢越生動可怕呢，你就越容易產生呢一個偏見呢同埋恐懼嘅。咁例如啦，災難啱啱發生之後呢，我哋人呢對防災呢就非常之緊張嘅。但係呢，時間一耐咗呢，我哋又會逐漸咁樣鬆懈喎。所以我哋腦入邊嗰個世界呢，其實係唔能夠精準咁樣反映真實世界嘅機率嘅。咁另外一種呢，叫做錨點效應嘅。咁我哋大腦呢係會被最初接收到嗰個數值呢，或者資訊呢被定住嘅。雖然呢係可以呼叫系統二呢去對抗佢啦，但係因為呢成日太嘥力啦，咁所以呢就算數。當面對呢風險同埋金錢嗰陣時呢，人嘅選擇呢往往都唔係絕對嘅理性嘅。喺一般嘅情況下呢，大部分人呢都係厭惡呢一個風險嘅。但係呢，當所有嘅選擇都係壞嗰陣時呢，我哋人呢又會好願意去冒險喎。例如啦，確定失去900蚊嗰個痛苦呢，係大於呢90% 嘅機會呢係失去1000蚊嘅痛苦嘅。所以人呢係會選擇賭嗰10% 呢，唔會失去金錢嘅機會嘅。咪人呢同埋其他動物呢嘅大腦呢係對於壞消息呢係特別敏感嘅。失去呢俾人嗰個感受呢，嗰個強度呢係遠大於獲得嘅，因為我哋喺心理上呢係會放大嗰個損失。另外呢，一旦呢你擁有一樣嘢呢，你放棄佢呢就會造成一個心理嘅損失嘅。所以當你擁有一件物件啦，跟住呢可能你要賣出去呢，你嗰個賣價呢，你設定呢係通常呢都係會大於嗰個買價嘅。但係如果你一開頭呢係冇擁有呢一個物件嗰時呢，其實你又未必願意以自己開出嗰個高嗰個賣價呢去買翻嚟嘅喎。咁另外呢，我哋做選擇嗰陣時嗰個效用呢，其實呢都係依附喺一個人呢係過去嗰個財富歷史上嘅，而唔係淨係取決於呢一個人呢而家擁有嘅絕對嘅財富嘅數值嘅。咁平時呢，其實我都好少睇呢一方面嘅書嘅，咁但係呢一本書呢，我覺得都好值得大家仔細去閱讀嘅。因為佢真係可以了解到我哋人呢究竟係點樣去思考啦，同埋睇完呢亦都可以更加去了解我哋嗰個思考模式嘅。咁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